歡迎翻嚟傾下偈聊天室，我係阿關，我係 Abby。呢個係一個同我哋兩個一齊傾偈嘅雜談欄目啦。每期我哋都會交換我哋對於美食、消費、生活嘅睇法。係啦，我哋雙週更㗎。歡迎大家翻嚟我哋嘅頻道。今日嘅主題啦，其實就係想講嗰啲我覺得大家唔知道嘅嘢，會唔會好翹口啊？呢個主題就係我覺得係類似小眾嘅冷門小知識，但係又對你好有用嘅，即係你可以無痛做到提升到你嘅生活品質嘅嘢，但係你又唔知喎。就係生活冷知識。係，即係其實呢個都唔係話好難，即係基於我識嘅人嘅入邊，而我會咁樣做，但係大家冇咁樣做嘅百分比啦，即係我都有朋友咁樣做嘅，但係呢個比例唔係好多咯。咁你講先啦。我會想講就係大家都會消費啊嘛，即係即係無論點樣，我諗每一個人都係要使錢嘅，冇理由可以唔使錢嘅。咁點樣可以將使錢呢件事發揮佢第二次嘅價值？即係你使錢就可能話換咗一嚿嘢翻嚟，咁換咗呢嚿嘢嘅同時，佢有冇第二個作用？咁就係你可以碌信用卡，即係對應嘅信用卡，你消費嘅同時就可以儲里程，咁樣而呢個里程其實可以換飛機票，又或者換其他嘢，又可以換翻。有啲係可以，即係可以兌翻啲錢，即係可能抵翻你嘅信用卡嘅嗰啲賬額。咁其實就係等於換錢啦。咁我覺得就係一個好好嘅嘢喎。即係點解唔去用？因為你使錢本身就係要使嘅，即係有啲錢就係慳唔到食飯啊，即係呢啲日常嘅消費。咁既然你消費嘅同時又可以儲埋里程。喂，何樂而不為？真係唔知點解，即係我同好多人都安利過呢件事，但係即係佢入門都係有少少學習成本嘅，又唔算學習成本，即係了解成本嘅。你係要了解你嘅，即係可能平時會飛去邊度，即係如果你想去旅行，咁跟住你可能要了解下你會想去飛去邊度，跟住本部喺北京啊、廣州啊或者係上海都有唔同嘅航空公司，咁跟住唔同嘅航空公司就會有對應唔同嘅有合作嘅嗰啲銀行出嘅信用卡，咁唔同信用卡都有唔同嘅規則，而邊一個規則係你覺得年費又 OK， 跟住可能10蚊可以兌一厘或者14蚊兌一厘，咁樣又 OK， 然之後國內係冇啊，但係國外其實有分3個大系嘅航空聯盟，然之後呢啲互相嘅唔同嘅聯盟之間，佢哋係都可以有兌換嘅，就係要即係點講，揀好組，揀好一個組，然之後嗰個組對應嘅嗰啲信用卡，然之後就去消費，消費嗰時就用嗰張卡，咁樣就可以儲到對應嘅里程，然之後咁樣兌換，咁樣就可以唔使錢就可以飛去你想去嘅地方。就例如我之前就成日我去日本同埋我去內蒙古啲機票都係咁樣兌，就我唔需要考慮可能節假日嘅嗰啲好貴嘅機票，因為里程嘅嗰個數額係唔變嘅，無論幾時佢都係嗰個數。咁你喺佢貴嗰時兌佢，咁你咪覺得爽咯。就我覺得係好多人都冇諗住去做，但係我覺得呢件事係只要你了解咗第一次之後，你就無痛咯，同埋我覺得好抵咯，因為你肯定要使錢。呢個係嘅。Abby 佢係用可唔可以講㗎？可以講我國內係用南航，我係儲南航嘅國內，然之後我喺外國就係儲香港個國泰，然之後國泰就係唔記得嗰個名叫咩，反正就係國泰又可以兌翻，你可以兌英航，又可以兌其他航空公司嗰啲分咯。不過呢都係有條件嘅，你就要達到嗰個條件就可以咁樣去兌換咯。然之後呢啲就係點講，好似做任務咁咯，就係對應有唔同嘅任務，睇你想睇下做咩任務對你嘅分最多。呢個 Abby 同我安利咗可能係1年幾啦，因為我都覺得係一件幾好玩嘅事。其實我去咗睇南航嗰個信用卡嘅，
但係咧，我一撳入去個頁面，我覺得話哇咁多嘅，咁我應該揀邊個？即係當時係真係有學習成本嘅。但係如果你見到 Abby 佢國慶去玩係唔使錢嘅話咧，你會覺得好爽咯成件事。所以大家可以去睇下。我係覺得好中意去研究呢啲喎，因為喂，即係佢係寫到明，你唔需要唔使估，即係睇完你就即係好似睇嗰啲攻略同埋睇嗰啲書咁咯，你就係睇完你就識揀啦，即係覺得好容易啲咯，我就覺得就係爽咯，即係研究完每次研究我都覺得好爽。你學習型嘅人才喎，咁你有冇其他慳錢嘅地方啊？我覺得呢一個已經係我哋可能係之前想講關於慳錢嘅嘢，然後將呢件事寫咗落去，但好似仲未錄呢件事。呢個算慳，我覺得呢個巧妙地慳，即係你唔使咁辛苦啦。仲有咩好慳㗎？鹹魚咯，即係你睇電影之前可以揾一下鹹魚咯。我超中意鹹魚，我除咗睇電影啦，食飯我都除咗搜嗰幾個軟件之外，都會搜鹹魚。食飯咪袋金券咩？嗰啲咩會員啊，所有嘢我都會先搜鹹魚。然後我最近唔係即係開好多騰訊會議咩？有開騰訊會議超過唔知幾多人就會收費啊嘛，即係有個時間限制啊嘛。有呢一個時間限制都喺喺鹹魚都可以買到。你仲有冇其他？唔係慳錢啊，就係我係發現有好多人都唔會做呢件事，但係我又會做啊。其實同頭先嗰個都差唔多，即係你都係要付出好多少少學習成本啦。就係你去面試嗰陣時，因為我揀嘅公司其實我已經即係揀咗3間公司，其實3間都係相對唔錯，即係我冇試過網度嗰啲好慘嘅嗰啲返工經歷，即係俾人扣錢啊，又或者係有人即係上司整你嗰種就冇啊嗰種啦。然之後我係會每一次面試我都會背調返公司嘅，即係公司面你嘅同時，其實你都面緊佢。我係好揀嘅，我係好揀公司嘅人。我係之前有試過，我去揾嗰間公司，其實我揾咗1年，我先至走，係因為我覺得未夠好嗰陣時，我就唔會走。咁點樣背調呢？就係你去面試嗰陣時，你除咗要睇佢公司嘅可能社交媒體啊，即係呢啲面經之外，你其實仲可以去一啲企業網站去查佢間公司，其實佢嘅社保交易有幾多個人啊，然之後佢經營狀況，即係有呢啲信息都可以查到嘅。跟住你去面試嗰時，其實你係知道你嘅上司或者你嗰個組嘅一啲基本情況啊嘛。咁其實你嘅組入邊每一個人嘅信息，即係社交媒體信息啊，同埋一啲佢嘅過往經歷啊，呢啲全部都可以查，喺上網都可以查。即係可能LinkedIn 啊，同埋陌陌，仲有佢自己個人嘅一啲社交媒體，你都可以翻，你可以去了解你嘅上司、你嘅同事、你嘅組嘅嗰啲人係咩人。即係如果同埋你有最終面嘅話，去老細，你都可以了解你嘅老細係啲咩人。咁佢哋嘅作風風氣呢啲，其實都會影響到你工作體驗。然之後綜合咁多嘅情況，你先至去你再去考慮都可以。我係會咁樣咯。就你喺入呢間公司之前，你就會對呢間公司你嘅嗰個組，特別係你個組，因為你個組就會影響到你好大嘅體驗。因為唔同公司唔同組嘅氛圍都唔一樣啊嘛，所以就算嗰間公司好好，你個組唔好，我都唔會去咯。所以就揀咯。但係呢個時候你其實要嘥好多時間去一個個去揾佢哋嘅一啲信息咯。我都有做過類似嘅嘢。之前唔係自由職業有啲講座要講嘅咩？嘅分享會要講，有啲人就問我話。去邊度揾啲靠譜嘅公司啊？即係覺得即係上網啲人發嗰啲，譬如話需求都好假，即係好驚俾人呃之類嘅嘢。即係然後我全部都係合作之前都會先去揾呢間公司究竟營業成點啊。然後就國內應該係天眼查咯，我覺得。然後就睇下嗰啲人究竟係點㗎。
即係我都會帶佢去睇下，唔好浪費大家彼此嘅時間。呢個的確唔係好多人會知，因為我嗰陣時啲人問我，我先知道哦，原來大家都唔係好識呢件事喎，大家係就係去當地面咗先至會，即係會翻嚟考慮咯。我覺得咁樣會嘥好多時間。同埋我覺得好多人其實佢好似冇所謂，但係其實你入咗職之後，你又冇咁舒服，又唔開心，咁又冇必要咯。係啊，好多人會諗話，我而家有份工已經好好啦，仲要諗呢啲嘢，即係嗰種感覺。其實唔係，我覺得係有雙向嘅選擇。然後我哋就啱好就會切入到講翻心理健康呢件事啦。因為我自己寫好多係嗰啲咩心理心身健康嘅一啲小嘅嘢啦。然後我首先分享一啲譬如話生活類嘅，你知唔知其實食藥係低頭食噶？平時啲人吞藥咪都係咁樣嘅咩？即係抬頭啊嘛。其實低頭食會更加容易吞。冇就係咁樣，然之後飲水咯。啊！但係飲水就係咁飲咯。佢有啲係你肯定要咁樣飲。係，即係你有啲係比較大粒一啲，即係我係嗰啲成日會啃藥嘅人，即係我好難食藥嘅以前，然後就食嗰啲膠囊咧，尤其是，然後就我後來睇到其實係原來係低頭食嘅，即係你飲咗啖水之後咧，又就咁樣低頭咁樣去吞落去，先至容易吞一啲嘅。其實，但係你冇呢個需求啊！你好似食藥好勁啊，即係冇呢一個難點，我覺得超難咯食藥。係啊，咁咪同你飲，我係一直覺得同你食飯一樣啦嘛，就係你咁樣食入去咯，然之後就飲水就食啦。我唔明個難點喺邊度。個難點就成日都會覺得有嘢卡住，即係好似會覺得啊，我可能會卡住啦藥嗰種感覺，可能會吞唔到落去。但係佢點大嚿都大唔夠，大唔過啲肉喎。係嘅，大可能一個大粒唔過啲肉，然之後肉你又吞得落，咁嗰嚿藥咪一樣。我覺得可能我哋係有啲心理嘅障礙，我成日都會覺得我吞唔到甩藥，我真係好難。然後但係咁樣即係低頭，我就覺得好似OK 少少嗰種感覺。即係 anyway 啦，即係呢個係低頭食嘅，反正就係。如果大家即係同我一樣係吞唔到藥嘅話，你可以試下低頭食啦。咁然後就下一個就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就係其實飲咖啡唔係即係起身即時飲會提神，其實最佳飲咖啡嘅時間係喺起床之後嘅1個鐘。唔知，但係我本身就係唔會起身之後即刻飲咯，因為你要食早餐，又要做好多其他嘢，咁本身呢個時間，可能你係冇即係朝頭早即係起身飲咖啡嘅習慣，即係有啲人睇網上，譬如話啲博主啊，譬如話空肚飲咪屙死。係啊，但係你知唔知好多減肥嘅攻略就係叫人空肚做運動之前去飲杯咖啡去增加你即係燃燒脂肪嘅一個速率，但其實呢件事係好唔健康，尤其是對於女仔嚟講，會因為女仔本身一起身佢嘅皮質醇就已經係最高峰噶啦，又如果你唔食嘢咧去運動嘅話，你即係令到你更加高啦，即係令到你成個人都唔好啦。咁如果你再飲咖啡嘅話，咁就即係疊加包，即係成個人都好爽嘅感覺。係啦，所以話朝頭早曬太陽10分鐘會比飲咖啡仲加提神，呢啲健康小知識啦。可能我真係我今日寫好多，全部都係關於身心健康嘅比較多，唔知會唔會太乾貨？但係我哋都分享出嚟啦。然後就係呢個都係科學知識嚟嘅，即係講翻傾偈啦。咁兩個人真正傾得埋嗰陣時呢，其實佢個呼吸節奏係會同步嘅。哦，
呢個都係呢個係一個冇用嘅冷知識，我唔知邊個會需要呢個知識，但係我突然之間諗到，我先會寫埋落嚟。即係嗰陣時之前，即係520要做一啲嘢啊嘛，然後就會揾到哦，原來即係兩個人同步，連呼吸都係會同步嘅喎，即係嗰種感覺。呢啲係咪好似即係細個嗰種，就係話你同嗰個女仔玩得，你係女仔嘅話，你同身邊嘅女仔玩得埋嘅話，你哋嘅經期時間會係一樣，即係咪差唔多呢啲嘢？係啊，就差唔多呢啲嘢啦。但係嗰個經期係嗰個皮質醇係會傳染噶嘛，所以就所以喺深圳啲人就會壓力比較大，係因為皮質醇會傳染。如果一個辦公室入面嗰個女性係個 leader 嘅話咧，咁大部分女性嗰啲經期都會圍繞住嗰個，即係會同嗰個 leader 一齊，差唔多會到嗰個時間。如果嗰個人同你講話佢嘅經期同佢個係領導係一樣嘅，證明個領導真係 head 住佢啦，即係佢有受到嚟自領導嘅壓力，令到佢個經期同佢一樣。其實大部分都會受到領導壓力嘅。其實呢，我哋講得都差唔多噶啦。我上次發俾你嗰個紐約時報100大電影，你有冇睇啊？好誠實咁講冇啊！我呢排睇緊個動漫，我狂追，即係由佢叫咩名？叫做《鑽石王牌》，然之後即係動漫咯，就係講棒球嘅，因為依家沉迷棒球，我之前仲去打棒球，就好中意。然之後有打棒球嘅地方咩？深圳係咪？係啊，有。南山同福田都有。然之後跟住講翻個動漫先，嗰個動漫就我係好中意熱血動漫嘅，就係類似嗰啲佢打籃球嗰個，咁你咪中意啊？灌籃或者黑子的籃球啊？佢應該係灌籃高手。哦，咪就灌籃高手。就係細個會睇咯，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嘅動漫，我就係好中意，因為嗰種。咁打網球嗰個咧？網球王子，呢個細個都係有睇。即係運動翻，仲有排球少年，然之後仲有嗰個跑步嘅嗰個，然之後仲有即係類似呢一啲，呢啲係運動入邊嘅熱血啦。跟住有啲就係海賊王嗰種，同海賊王獵人嗰種就係故事設定嗰種熱血啦。然之後呢個棒球係我之前冇諗過會中意，就嗰陣時係有個朋友叫我去一齊打棒球去試一下。咁就去試啊！哇，試真係好中意，跟住就去，因為佢嘅規則其實係複雜一啲嘅，你係要研究一下嘅。咁跟住就研究下啦。然之後咁其實我又咁中意睇動漫，又呢個題材我冇睇過，咁就睇下有冇邊幾套動漫好睇。哇！聽之後一發不可收拾，一動漫已經睇完，而家去追漫畫啦。咁就係啊！我呢2個月都喺度睇緊呢個。睇緊動漫，係啊！而家追到漫畫，佢出年佢已經完結咗啦，但係希望作者再繼續寫啦。然之後佢嘅第2部嘅後半段，佢出年先至會出，咁就而家淨係可以追漫畫啦。你係嗰種即係睇完劇會睇原著嘅人嘅喎。Harry Potter 係咪都睇晒，定係咩嘢睇晒？唔算話乜嘢都會睇翻原著咯，睇翻嗰個作品點咯。Harry Potter 我係冇原著冇全部睇晒，淨係睇咗少少咯。然之後，但係嗰個有睇嗰個叫咩名啊？Hunger Game 係有睇原著，原著仲好睇一啲。我係唔會啊，即係我係如果我淨係會睇一件嘢咯，即係我唔會去睇2件嘢咯。就算我好中意 Harry Potter，我都唔會去睇，暫時啦唔會去睇個原著。咁你有冇你中唔中意睇鬼滅之刃？中意啊！咁你有冇睇嗰個電影版啊？即係最近上嗰個？等佢上，因為佢應該都唔會減啲咩片段同埋包上，同埋其實我已經睇完咗，依家再上一次就再睇一次。哦，睇漫畫。漫畫係出晒噶啦，然之後依家都係出動漫嘅，即係動畫咯。但係佢漫畫就遠遠唔夠，
有啲唔同嘅，有啲係漫畫畫得好啲，動漫冇咁好；有啲係動漫好啲，漫畫，但佢係反過嚟，佢係漫畫根本睇唔落去，然之後動漫製作好好，就嗰個動漫社做得特別好啦，然之後加分加50分，即係我覺得可能加好多分啊佢呢個，因為佢嘅嗰個漫畫，佢漫畫分嘅冇，即係佢動作冇咁靚，然之後係咯。加分好多，我好中意呢部動漫，所以我香港應該準備落嚟，因為上得有啲耐啦，已經可能都係等國內上啦。然後我最近睇福爾摩斯啊，你應該睇過啦，好多都係咪啊？劇集版本。你係睇邊個啊？係睇嗰個楊虎卷福嗰個。我有睇過嗰個好好睇，嗰個好耐啦，10幾年啦，有冇啊？係啊，有啊。然後我點解會睇佢？係因為我最近睇完一部另外嘅一部，你中唔中意睇懸疑戲噶？中意啊！有部歐洲片嘅德國片係叫《暗黑》，你有冇睇過啊？係劇集嚟嘅，有3季。睇過少少，但係冇睇落去。佢係我極，然之後後面有睇佢嗰啲劇頭解說，哇，好燒腦！就係好似係佢生咗佢爸爸，跟住佢爸爸即係有幾個世界，然之後又佢哋人物關係又有啲複雜啦。我好似記得係咁噶。係啊，我啱啱睇完呢個，然後就覺得，然後我就去揾其他即係同樣嘅大概懸疑劇去睇咯。然後我就發覺啊，我自己好似仲未睇過福爾摩斯，即係劇集版福爾摩斯，所以我呢排就開始睇翻，我覺得好解壓咯，成件事。我覺得睇懸疑片真係好解壓啊！即係你睇嗰時就會投入入去睇，諗話究竟呢件事發生咗啲乜嘢。我最近睇嗰個納瓦爾寶典。哦，我有睇佢嘅，我睇佢嘅 YouTube， 之前有睇過佢嗰本書。我覺得嗰本書寫得好好喎，真係。佢之前同嗰個好出名嗰個人採訪，即係好似 YouTube 嗰啲比較長嗰啲視頻，講咗2-3個鐘，睇咗頭1個鐘，仲有後面嗰2個鐘未睇。喂，嗰個真係超長咯，但係我覺得佢講得都好有道理。然後我係喺嗰度先至了解到嗰個叫熵增熵減嘅嗰個理論，你知唔知呢個理論？知啊，係，但係呢個係物理。係啊，佢就唔知係咪最近睇玄學書比較多咧，即係佢話嗰個所有嘢都係圍繞住熵增嘅規律去前進嘅，所以你個生活都會從冇序有序變成無序，即係話如果你唔會管佢嘅話，佢都會變得無序，或者你好難去掌握。所以你要做嘅嘢就係令到成件事變成熵減，譬如話管理你嘅生活啊，管理你譬如話身體啊之類嘅嘢。同埋我最近睇嗰個紅茶理寶典啊，我最近成個人都係學習狀態。好耐之前有睇，因為係之前出咗社會之後，你就會對錢呢啲嘢即係想會了解咯。嗰時就會有睇嗰啲書同埋去聽嗰啲理論咯。嗰時會了解。小九前我由嗰時開始睇，然之後嗰本書就係教你點樣，又唔算即係好基礎嗰種入門理財啦。然之後嗰時又係咁啱好有知有行，佢哋啱啱做咯，即係佢哋嗰時仲未好似依家咁勁啦。然之後嗰時又下佢哋嘅 app， 然之後又學好多嗰啲了解啦，唔可以話學，了解好多啲理財小知識啦，係我覺得我覺得最被低估嘅，應該要擺入學校入面嘅知識，可能就係理財呢件事。即係起碼你要知道話點樣去做好呢件事，或者點樣去將成件事規範化啊，令到你福利啊之類嘅嘢，我覺得會比較少喺學校。好心我哋今次講到學校理論咯，
好啦，咁我哋今期其實到差唔多去到呢度啦。咁節目嘅最後呢，如果大家有啲咩嘢，譬如話你自己知道嘅，但係你覺得其他人唔知道嘅一啲冷知識，都可以喺評論區度同我哋分享啦。咁我哋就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宽宽地坐在窗前，远处的云朵是聚聚的，它的轮廓很像你了。我倔强装无所谓，没表情心天花乱坠，这样的女孩是水果味。看到不同的景色。I guess this is our story that never ends.